Hello，大家好，好耐冇見，我係 Rainbow 阿紅。咁耐冇出視頻啦，呢段時間呢，大家玩咗幾隻新嘅產品，介紹俾大家，可以過嚟呢邊睇下。嗱，大家可以睇到啦，就係呢啲加濕器。嗱，依家喺度開緊嘅呢一隻呢，就好似我哋嗰啲舊式嘅嗰啲燈，復古嘅嗰啲。呢個佢有個燈喺呢一度，我哋可以單獨關咗佢嘅，都可以開暗啲嘅嗰啲燈光咧，可以調嘅，都可以直接關咗佢。單單要呢個加濕器就得噶啦。同埋加濕器我哋都有兩種模式可以調到嘅，依家就一直喺度噴啊嘛，仲可以撳一下，佢係一下一下咁樣噴嘅，有兩種模式可以調嘅。呢一隻咧就唔使話插住電嘅，佢係鋰電池嘅，充電嘅呢一隻。另外咧，仲有呢一隻係太空人嘅呢個模式，呢個款式啊。呢一隻咧前面都有燈嘅，如果燈唔要話燈要呢個噴嘅嗰個加濕器咧，唔要着燈咧，我哋呢後邊嘅開關咧都可以關咗佢嘅。呢一度嗱，我哋長撳佢就關咗個燈，就燈要呢個噴霧嘅加濕器。撳一下咧，都一樣係有兩個模式嘅，即係直接一直喺度噴咧，同埋有一個係即係噴一下一下嘅，佢停一下，另外再加一下。啲燈都可以自己可以調嘅。仲有呢個款式係一個火焰嘅一個款式嚟嘅，啲燈都係燈可以關咗佢嘅。噴霧都係兩種噴霧嘅。呢入邊就係加水嘅，加水就直接咁樣攞出嚟就可以加水噶啦。呢兩隻款咧就要插電嘅，插住電用嘅。呢一隻款就係充電嘅，充電款呢一隻。加濕器就有呢三個款俾到大家。呢一隻咧俾到大家咩價錢咧？係58蚊呢一隻。另外咧，呢一個火焰嘅咧，俾大家係呢個價錢。48蚊。太空人呢一隻咧40蚊俾到大家。另外咧，仲有一隻款就係呢一個，佢係一個喇叭嚟㗎，即係一個支架，我哋即係手機擺落去咧，佢有個擴音出嚟嘅，我可以俾大家試下。咁樣開機嗱，我哋手機攞嚟開嗰個音樂俾大家聽下，可以過嚟先聽下呢個手機嘅聲音有幾大聲先。嗱，我先咁樣撳大聲啲。嗱，咁樣嘅聲音。另外，我擺落呢部機，大家可以聽下。嗱，仲可以加大聲啲，聲音可以大聲啲，大家聽下，完全唔同嘅。我攞開嗱，手機嘅聲音就冇咁大聲啦，擺落呢部機即刻就唔同，個聲音就大咗好多噶啦。唔止手機可以擺，我哋平板咧都可以嘅。嗱，我哋平板都可以擺上去嘅。平板啦，依家播緊電影，嗱，個聲音係咁樣開聲。依家擺落呢部，係咪？即刻就唔同，個聲音就放大咗噶啦，係啊。
所以呢隻咧，佢係手機同埋平板都全部都可以控制個聲音嘅，就唔使連諗諗咩嘢嘅，直接擺上去就可以控制個聲音噶啦。佢都係充電款嚟嘅。好，呢個咧俾大家呢個價錢，好優惠嘅價錢嗱，38蚊俾到大家。有2個色嘅，其實佢仲有一個白色嘅，大家到時過嚟可以揀下要邊一隻色。攝像嘅呢啲，我哋仲有呢一隻3款俾到大家。呢隻係4K 嘅，4K 嘅高清嘅呢一隻，我哋可以掛喺頸度啦，大家可以睇到啦。我依家喺呢個掛喺頸度呢隻個配件咧，佢係可以左右轉嘅呢一個，左右可以轉動嘅，佢係磁吸嘅。吸喺呢一個掛喺頸度呢度，可以磁吸，可以影相嘅呢度。仲有咧，佢啲配件有幾多咧？個配件非常之多。呢一個係一個防水殼嚟㗎，嗱，配埋防水殼啊。仲有呢個係戴喺手上嘅，戴喺手上嘅一個配件嚟㗎，手環嚟㗎。仲有好多裝喺單車啊、磁吸啊，嗱仲有呢啲啊、呢啲殼啊，全部都有嘅。有好多配件俾到大家，嗱，仲喺好多地方都可以用到嘅。呢啲啊夾喺單車度啊都可以嘅，支架啊都可以，全部都有嘅。呢一個就夾嘅都有嘅。呢啲磁吸，磁吸就係如果唔要呢個左右轉嘅話，就可以單裝呢一個固定嘅位嘅呢啲支架都有嘅。佢配件嘅非常之多嘅，好多地方可以用到嘅。呢啲係充電線 4K， 我俾大家睇嗰個效果點樣先。開機，佢係2種充電模式嘅，一個就係磁吸喺呢一度，有配一條磁吸線啊，同埋用 Type C 嗰個充電線都可以嘅。Type C 呢個就係插卡個位置，插卡嘅位置，大家可以先睇下佢嗰個鏡頭個清晰度點樣先。喺呢個 mon 比較細啲，我哋可以放喺手機度，手機就下載一個 Apps 咧，我哋可以喺手機度睇到嘅，可以睇下。手機咧，我哋連 WiFi 啊點樣連咧？呢度有個按鍵，呢一度我哋長撳住，撳到佢有個綠色燈啊，綠色燈着啦，就開始可以連 WiFi， 用手機嚟連。我哋手機揾佢個 WiFi， 揾佢個名嗱，就係一個 M11。我頭先已經連咗噶啦，佢個默認個密碼嘅1至8嘅默認個密碼。我依家連緊啦 ，OK， 我就係打開嗰個 Apps 喺度嗱，依家就開始喺度連接噶啦，可以啦，大家可以睇到啦。嗰個佢呢一隻咧，佢係手機又睇到，呢部機又有顯示嘅。嗱，我哋手機唔使轉吓，我哋呢部機咁樣轉嚟，大家可以睇下手機個畫質係點樣，而且佢唔會延遲嘅，嗱，唔會延遲嘅，係一步一步嘅。我依家係冇插卡嘅，插卡就可以開始錄像同埋拍視頻，錄像同埋拍照啊，大家都可以即係下載喺手機度嘅，好高清嘅呢一個。之前我哋介紹過另外一隻咧，佢就唔可以話同步嘅，唔可以話同步呢兩個顯示嘅，呢部機就冇得顯示，就係呢一部，呢一部就之前介紹過噶啦，呢一部就佢都係可以連 WiFi， 不過佢連咗 WiFi 咧就喺手機度睇到呢個畫面嘅，就呢部機就睇唔到噶啦。呢一隻咧就係 2.7K 嘅畫質。嗱，呢一部我哋上次已經介紹過噶啦，大家可以睇我上一條視頻啊。呢一個 2.7K， 佢個配件就少啲，嗱，可以睇下，都係一樣有一個磁吸掛頸嘅呢一個磁吸，同埋充電線啊，同埋另外一條掛繩嘅，佢就係2個色，有個黑色同埋白色2個色。
當然啦，我哋肯定少不了我哋嘅鎮店之寶 M5呢隻錄像機。呢隻錄像機大家都唔陌生啦，好熟悉㗎啦。我基本咧每一條視頻都有介紹嘅，啲功能咧大家可以睇我上期嘅視頻，全部都有介紹嘅。呢一隻 M5 嘅，呢隻就5K 高清嘅，入面追蹤全部都有，個鏡頭係自動。呢隻嘅配件都好多嘅，即係大家自己都可以揀嘅。我而家同大家講下價錢啊！呢兩部咧，之前咧就有第64G 嘅內存卡啦，不過有啲朋友咧，佢話唔需要內存卡，佢自己有。嗱，我哋依家報嘅就冇帶內存卡嘅價錢俾到大家。冇帶內存卡呢一隻嘅話，係俾大家128蚊呢一隻款啊。另外咧，呢一隻新嘅4K 嘅呢一隻款咧，俾到大家係280蚊成套全部。M5 嘅價錢大家可以加我微信諮詢個價錢。係，多謝。同大家介紹幾隻聲音好靚嘅細喇叭仔，重低音好好嘅喇叭仔。呢隻就有大條繩嘅。一個細部，佢個聲音非常之靚嘅。你冇睇過細部啊？聲音你可以過嚟試下就知佢嘅聲音有幾咁好啊！有好多色可以揀嘅，仲有一隻係冇大條繩嘅。冇大條繩嘅話，同呢一個咧係一樣嘅喇叭，佢只不過係個款式有啲唔同嗱。另外仲有一個好似一個茶壺咁樣嘅手提嘅茶壺仔咁樣嘅呢一隻。佢個聲音就會大過呢個細隻嘅，都係同一個牌子嚟㗎。仲有呢一隻款係一個馬克杯嚟嘅，嗱，好似一個杯仔咁樣啦，好靚嘅，而且佢個質感係非常之好嘅。聲音咧要大家過嚟試下先知佢個聲音幾咁好啊！有呢啲白色，仲有藍色，仲有呢一個綠色。仲有一隻咧，都係同一個系列嘅，一個係帶2支咪嘅，我可以開俾大家聽下個聲音先。Hello， 1、2、3，1、2、3，大家好。Hello。嗱，mini 版嘅，非常之可愛嘅呢一隻款啊！細部，帶2支咪嘅 mini KTV， 佢有其他色啊，有3個色，有呢個粉紅色啊，同埋咧有個淺綠色啊，都係漸變色淺綠色嗱。呢個就係全綠色嘅呢一隻款。我哋俾大家個價錢啊，嗱，呢一隻帶咪嘅呢一隻款咧，俾到大家係98蚊。呢一隻馬克杯咧，俾到大家係60蚊。仲有細隻嘅嗱，呢2隻款咧45蚊，俾到大家。大家得閒可以過嚟試下，聲音非常之好嘅。仲有呢一隻款，呢隻係磁吸嘅磁吸喇叭，後邊我哋可以吸喺手機度。磁吸嘅，我哋可以當一個支架用嘅，咁樣。然後練咗藍牙，就睇電影啊、聽歌啊，完全都可以當一個支架咁樣用嘅，磁吸嘅。而且佢咩嘢咧？佢可以2隻對連嘅，可以2隻連同一部手機嘅，即係2隻我哋同時開機，然後就連同一部手機，可以個聲音咧，佢2隻就係左右聲道嘅。大家得閒可以過嚟試下，呢一隻俾到大家呢個價錢68蚊，你冇聽錯，68蚊咋。有個咖啡色啊、藍色，仲有個顏色黑色